其實呢句千古名言咧，憎人富貴厭人貧，永遠都冇錯嘅。最近我喺國內睇到一單新聞咧，絕對刷新咗我哋嘅三觀。有一個成功考到公務員嘅女生，佢好開心喺度公佈自己嘅成績嘅時候，亦都當然政府有公佈名單嘅時候啦。佢同佢閨蜜講咗：喂，其實咧當時我考嘅時候真係好彩啊！點樣好彩法啊？已經宣布停筆㗎啦，我仲偷偷地畫多咗5條。MC 啊，畫多咗5條選擇題，最後竟然有4條蒙對咗，我咁樣考到公務員。咁結果呢件事發酵成點呢？最後佢被佢閨蜜舉報，而家剝奪咗公務員嘅資格，亦都要翻查好多嘅記錄啦，政府。咁所以同你講一個事情，其實或者你要成功，其實你要學識守秘密先咯。守秘密嘅程度係去到可能連你阿媽阿爸都唔講啦。我唔係話你爸爸媽媽會害你，但係你爸爸媽媽有兄弟姊妹噶嘛。佢哋有仔女噶嘛，有你嘅表哥表姐表弟表妹表姐夫表妹夫噶嘛，所以其實眾口就難封啊，或者叫做根本你控制唔到別人會講啲乜嘢，可能佢冇心害你嘅，但係唔知點解某一日喺某一個渠道，某一啲消息係對你好不利嘅，令到你造成滅頂之災，你都唔知噶，所以特別係記住同錢掛鈎嘅嘢咧。係唔可以將你嘅秘密話俾人知，因為一涉及錢咧，朋友都會反目，經營夥伴都會拆夥，親人都會眾叛親離，都會反面。大家有睇過《天龍八部》啦嚇，馬夫人點解要剪爛人啲裙啊？因為細個窮啊嘛，自己冇錢買花裙啊嘛。點解佢要害喬峰啊？個個男人都理佢，淨係喬峰唔理佢啊嘛。所以就係純粹妒忌。呢個世界有時妒忌就係原罪嚟㗎啦。當然一個人你唔識嘅，其實我哋好少會妒忌人嘅。譬如黎明、劉德華咁，我唔識佢，我唔會妒忌佢嘅。但係調翻轉諗下，我哋唔係聖人嚟嘅。如果黎明係我嘅中學同學呢，咦，其實我唱歌都未必差過佢喎。點解佢咁紅揾咁多錢嘅？可能我就會唔中意佢，可能我就會妒忌佢。所以你有冇發覺好多明星，其實佢哋可能好多人中意，好多人崇拜，但係可能佢冇中學同學嘅朋友喎，因為大家都妒忌啊嘛。呢個係人之常情嚟嘅，冇話啱定錯啊。我哋就要去避忌呢啲嘢咯。所以從來成功嘅人都係好孤獨嘅，我可以咁樣同你講啦。分享俾人係冇錯嘅，但係千祈唔可以分享俾一啲錯嘅人，因為分享咗俾錯嘅人咧，就會變成炫耀，變成製造敵人。呢個世界唔係咁多人識欣賞人。大部分人都係黑子，大部分人都係我哋叫做網絡攻擊手。其實佢哋都係唔中意人哋叻嘅，特別你係識嗰個人。所以如果你成功咗呢，你可以話俾人知你成功冇問題嘅。今時今日網絡咁發達，大家都中意炫耀啊炫富。不過你千祈唔可以做嘅嘢就係唔可以話俾人聽你成功嘅方法，唔可以話俾人聽你成功嘅原因。淨係可以話俾人聽我成功咗啦。所以喺利益面前咧，記住冇永遠嘅朋友，只有永恆嘅利益嘅啫。記住我呢句說話，最後守住你把口，比守住你個銀包更加重要。